各位法師慈悲，各位居士大家阿彌陀佛。阿彌陀佛。六招福掌。無論你係信徒又好，無論你係嚟幫忙嘅義工都好，其實咧有好多時咧，我哋真係要知道咧，我哋學佛嗰個精神喺邊度。咁咧就最近咧就喺神學院教書咧，就教導四攝法：布施、愛語、利行同事。四攝嘅意思係咩咧？攝係攝受眾生，即係吸引佢嘅意思。然後啦，令到佢入佛門，可以令呢啲眾生同登彼岸，咁樣先叫四攝。四樣嘢啦，布施即係話你無論係物資嘅又好，佛法又好，甚至乎係一啲嘅安慰都好，都係布施攝啦，係咪？然後啦，愛語講啲好説話啦，係利行咧係做一啲利益佢嘅行為。可能係引佢入正途啊，甚至乎我哋簡單到可能咧嗰啲跨區讀書嘅小朋友，你協助佢做功課都算係利行嘅。你捐物資俾佢嗰啲角度都係利行嘅。咁同時係咩咧？就係你同佢做同一樣嘢，然後咧令到佢覺得你有親切感，佢聽你講。好啦，我哋話做一半唔做一半係點嘅咧？假設布施。好啦，你俾佢嘅時候係因為其實你想導佢學佛。你嘅心就話好啦，我結個善緣，我就俾啲物資嘅布施得咯，好啦。初咧佢又好歡喜嘅，人係咁嘅。我哋喺五樂凡塵舉個例子嘅咧，人係咁嘅。你咧第一次咧俾佢10個好，然後咧第二次咧俾佢11個好，第三次咧俾佢14個好，然後啦第四次咧因為你能力嘅問題。又或者條件嘅問題，你只能夠俾佢5個好，你即刻變咗衰人，知唔知啊？有冇留意啊？你知係點啊？我哋話英國有個女士啊，新聞賣出嚟嘅直情係，佢話佢屋企附近咧成日啲小朋友去佢個花園嗰度玩，咁咧佢就即係你知英國人啦，有冇熟悉英國人點啊？好 gentleman 嘅係咪啊？係嘛？唔係都要做到係嘅，即係起碼即係呢個係普世嘅價值嚟嘅，喺佢哋個圈子上面。好啦，咁佢就唔能夠即刻話下逐客令，咁佢點算咧？佢就諗到條絕橋，佢咧就請啲小朋友去玩，然後咧就俾5粒糖，每人俾5粒糖佢哋食。過一日咧，第二日咧就俾4粒，即係小朋友應該點解得4粒？過多幾日咧就變3粒、2粒，如是者變到唔俾，1粒變到唔俾啦，係咪？咁唔俾咧就即刻。就第二日就唔理啦。哇！呢一招真係你諗佢唔到，但係佢好明白眾生個心態。我成日都話你對眾生好，你能夠對佢10日好，你就係10日係好人。但係你到第11日你唔係好人嘅時候，請你注意，其實唔係你唔好啊，係可能因為因緣唔成就啊，係可能你自己嘅因緣唔成就，又或者佢冇咁樣嘅福德因緣去接受你嘅布施，都會有呢啲情況。咁好啦，你去到嗰下起唔起煩惱啊？你記得嘅咪唔起咯，唔記得就實起煩惱啦，係咪？我對佢咁好，佢忘恩負義，有冇？會唔會啊？明唔明先？好啦，我想問啫，舉手，呢一定要舉手。你話俾我聽，你而家未坐喺呢度之前，你有幾多年係唔係信佛嘅，即係唔識佛法嘅？全部都係啦，除咗我，我出世識佛法㗎啦嘛，係嘛？基本上人人都係㗎啦，除非你一出生你就係識佛法嘅啫。如果唔係，你可能有20年啊、30年咁樣，你先接觸佛法。好，你死啦，唔使死係嘛？你慘啊！你起碼有以前冇信佛嘅咁多日子，你都係忘恩負義之徒。點解啊？喂，菩薩幫咗你起止一世，千處祈求千處應，苦海常作渡人舟。你望下宏觀成個香港，你唔好話宏觀成個世界，宏觀成個香港，有邊個眾生係冇受過菩薩恩德啊？你淨係講嗱，呢個可能係你我自己福報唔得咩？你點樣有福報？你點知道可以累積福報？我哋話過往咁多期生命啊，唔一定係觀世音菩薩，有好多菩薩㗎嘛。你自己都行緊菩薩道㗎。請問有邊一位眾生以前係冇受過任何一位菩薩嘅恩德啊？
一定冇啊，個個都受過㗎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但係你之前唔記得，你呢個唔記得係咪你一個其中嘅因緣唔具足先？咁菩薩有冇話你忘恩負義，你冇良心冇本心啊你？有冇啊？以後唔到你啊，見親你我掉頭走，你冇良心冇本心，有冇？冇。菩薩嗰種心態就係話，我嘅精神我係為咗利益眾生，可能係長線，可能係短線，但係最終我都希望引呢啲眾生可以入佛門，等佢自己企翻起身，佢自己去修行。其一，要你知道。而第二咧，喺呢度我要再話俾你聽，菩薩點樣先真係有智慧地可以利益到你咧？佛教啊，同好多其他嘅宗教唔同之處咧，佢哋嘅宗教活動其實唔係淨係去攞所謂嘅感情嘅支持、分享，因為感情嘅支持同埋分享，佢唔係終極可以幫你解決嘅。我舉個例子啫，頭先我就係話啦，如果話我哋度眾生，我哋度眾生嘅第一步就係同你結善緣，好似菩薩話布施、愛語嚇，不過愛語咧要注意啦。唔好話行埋去，逢親男仔又叫靚仔，逢親女仔叫靚女，嗰啲唔係叫愛語，嗰啲叫綺語，係嘛？你講乜嘢叫愛語咧？你講一啲令到眾生能夠生歡喜心嘅説話，但係嗰種嘅説話咧，你要注意啦。你最終嘅目的係希望引佢入佛門，而令到佢解脫嘅。你叫佢一聲靚仔同靚女，你分分鐘係加強佢嘅我執嘅啫。好啦，你個愛語係你點樣去拿捏？我哋成日都話菩薩要悲智雙運啊嘛。你有悲心啫，你有冇智慧？所以你啲愛語你都要諗下，講嘅時候其實係咪愛語？仲有啦，同事先好笑，同事攝啊，同事攝我舉個例子咧，成日都話嗰啲社工咧喺文化中心陪嗰啲夜青通頂啊，叫通頂啊嘛，係咪？好啦。咁佢哋係咪同事啊？係同事啊嘛。OK，好啦，然後咧啲學生總會問一個問題嘅，佢話：咁如果叫佢飲酒飲唔飲啊？叫佢吸毒又吸唔吸啊？拍丸又拍唔拍啊？咁樣你知道嘅嗬？同事嘅意思係點啊？我同你一齊去做差唔多嘅一個嘅環境嘅一啲事。但係啦，我都要有智慧，我都要有嗰種慈悲。我嘅慈悲係話，如果我攬住你一齊去沉淪嘅，我都唔算係慈悲啊嘛。如果你叫我拍丸，我又拍丸，我都唔係有智慧啊嘛。咁所以同事攝係點啊？最多就係我陪你嘅啫。但係去到有一啲嘅，你都有自己嘅底線嘅，你有啲立場嘅，我都會唔做嘅。OK， 清楚好啦。咁咧就話説啦，我哋要講嘅嗰個菩薩行係點樣咧？舉個例子，可能大家咧就已經係信佛一段時間，有陣時咧都會唔係好記得。我哋頭先話菩薩行四攝法，係為咗引眾生入佛門，攝啊嘛，即係攝取眾生入佛門，然後啦令到佢學佛而自己解脫。如果你有聽過《法華經》嗰啲開示，我哋話啦，響火宅喻裏邊，如來嘅力咁大，佢可唔可以逼嗰個眾生出嚟輪迴？佢唔可以夾住佢出嚟噶嘛？係咪？好啦，我哋就話啦，菩薩好多時佢能夠盡量做嘅，第一同眾生結善緣，第二啦，佢仲要做啲乜嘢咧？佢要俾一啲指引啲眾生學佛信佛，其實係一個咁樣嘅情況嚟。其實個個都係話，你有需要嘅時候，我哋一定伸手幫。但係當話你都企定嘅時候啦，即係好似你哋而家你都已拉咗入嚟啦，咁你咪自己你就會行。咁有人係真係好善心，四周圍都會幫你。咁所以我哋希望點啊？你喺佛門裏邊，你一路去行落去嘅時候，自己你要知道我為乜嘢學佛。然後啦，你去幫眾生嘅時候，請你注意，你都唔好祈求眾生一定會有回應。但係因為你願意幫，你先去幫啫。我唔係為眾生嘅反應，就算佢話不屑一顧都好，我哋都會義無反顧去幫。呢個先係你喺佛門裏邊你自己修行嘅精神。咁所以我哋願今日誦經嘅功德回向俾諸位菩提上進，福慧雙增。阿彌陀佛。阿彌陀佛。